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酒店啦。係啦 ，Hanapan Plaza。今日住1420，今日係10號。咁啊入嚟呢度，咁啊可以見到個房啦。2張床位，跟住有個小工作台或者叫茶几啦。呢邊另外有個空間，工作空間，跟住一個大電視，接近55寸度啦。電話、抽濕空氣清新機啦。頭先呢個位入嚟，左手邊就廁所啦。空調掣有少少舊啦。睇先，呢個係咪雪櫃咧？哇！個雪櫃都幾細。跟住睇下呢度，煲水啊、咖啡、茶包、杯，呢度唔開得。有工作台，有電線，呢個 WiFi cable 線。呢度撳掣，出邊窗門，呢度先。望到東華煙喎，跟住呢度望到人哋啲屋頂，都叫北龍大廈，就咁樣啦。少少面壁。呢度開門入去，咁Total 廁所，真係 Total 啊 ！Total 牌子，跟住沖涼液，呢個係咩牌子咧 ？Antipodes，唔係好唔識個。跟住梳洗用品，風筒係Panasonic，喺廁所邊有個電話，毛巾、花灑頭，呢度都係咧。洗頭液、沖涼液，一個浴缸，就係咁多啦。都幾光猛，幾乾淨。OK。
嚟出邊就望到呢啲地方。新千歲空港巴士就呢度。